我唔係同志，但係我係一個同性戀者，我係一個基佬。我希望其他嘅同性戀嘅人，其他基佬，佢哋唔需要好似咁激動咁樣，讓我就此消失這晚福意外可再生。在某夢幻年代，我們這個是21世紀，我們不需要去夢幻有一天我們自己愛哪個人要需要你去批准，所以不需要大家猜你是同志因為你是同志，我告訴你我是一個同性戀者，自己的我是喜歡男人的，不好意思啊各位傳媒，恕我哋認，因為咧跟住嗰我仲要唱20年歌噶，不過咧以後你哋唔需要再問我呢個問題。希望我哋以後有啲話題傾啊，好唔好啊？不過可能我一路都唔講咧，因為我驚大家冇嘢可以傾啦以後。不過今晚講完，我就算了，多謝大家。